歡迎各位老張，歡迎跑馬4.0嘅頻道。咁啊，呢一集我哋都回顧本地馬季，雖然結束咗啦。咁啊，張生有咩嘢有咩睇到？最後嚇，結束一個禮拜啦，做咗一兩日、兩三日嘅資料總結啦嚇。有啲嚟講咧，我先講樣嘢，我唔係我自己做，但係人哋啲馬經幫我哋做咗嘅一樣嘢先啦。先講莫雷拉，佢嘅威水唔需要再講嚇，費事再講冇乜意義。好啦，我淨係想講一點嘅啫。莫雷拉喺由4月初翻嚟騎，大概係佔咗三分一馬季啦，三分一馬季啫嚇。咁佢咁嘅成績咁好係正常啦。咁但係佢咧就係同冠軍騎師呢個潘頓咧穿過9次 Q，另外咧就係8場位置 Q，位置 Q 我冇數到13、1、2、3啊，冇理佢啦係嘛。總之位置 Q 就係位置 Q 啦。咁即係9場 Q、8場位置 Q，即係17次一齊入三甲，好嘛？呢個就係個統計數字。咁布文咧騎足全季㗎吓，即係好少停賽添啦。即係佢仲要計埋停賽，莫雷拉騎少過三分一添啦吓，啱唔啱啊？佢有啲又請假，有請假咧。又請假又停賽咁啊，總之少過三分一啦。布文咧同潘頓咧一齊跑由三甲咧就係58次，17次同58次好接近啦，相差少少嘅啫，即係吓啲咁多啦。好，呢個統計數字就係好正常，好正常噶啦。但係再睇清楚啦，布文同埋潘頓穿 Q 21場，唔少噶啦，唔少噶啦，算係 OK 噶啦，但係你留心喎，即係如果我成日個笑話啊嘛，即係10幾年前韋達同潘頓永不穿 Q，一連穿三五七條俾交代俾你睇嘅啫。即係呢啲就即係而家正離晒譜啦嚇，啱唔啱啊？當時嘅賽事管制完全都冇睇唔到樣嘢噶，我哋睇到啦。好啦，今日冇咁離譜，即係潘頓同布文呢兩個位大佬啦，就有21次穿 Q，但佢比例上咧嗱就係 Q 同位置 Q 嘅比例咧，雷神同潘頓咧就1:1，即係佢一場穿 Q，一場位置 Q。但係如果你攞住布文同潘頓咧，佢哋就係穿一條 Q，就會有2場位置 Q。咁啊，再講一次啊，我冇數過，我本來數緊嘅，我數緊嘅，我由季初嘅時候數緊佢哋穿 Q 究竟係13、1、2、3啊，咁嗰啲咁樣，我喺度數嘅。但可惜因為我自己事情咧，季中我停咗啊，我冇辦法再繼續啊，停咗幾個月之後我恢復唔到啊，我明年會再做嘅。即係呢個統計，為救佢哋穿 Q 究竟係13啊，1、2、3咧一齊出擊，輸俾另外一隻馬，因為佢哋跑13翻嚟，中間硬一隻馬落去咧，咁呢個要統計啊，呢個要做統計。總之個統計嘅數目咧就係個比例上咧，整體大家進入三甲咧嘅機會率咧，比例就係正常嘅，即係雷神同埋潘頓、布文同潘頓係正常嘅。但係如果你用莫雷拉、潘頓平均一個月穿3條 Q 計咧，即係3個月啦。9場燒3條 Q 計係正常啦。咁理論上布文應該穿30條 Q 嘅。係，如果計呢個比例係啊，咁穿得咁少嘅原因係乜嘢咧？我哋會我哋會有官非啊，唔好講。結論就係大家進退有道啦。車全好啊，講晒啦嚇，好嘛？講晒啦。咁我俾呢個統計，嗱呢個唔係我做嘅。咁啊，我都覺得賽馬嘅行業唔可能個個都做晒，一個人做晒統計，除非一隊專業嘅報館咁就得啦。譬如我哋獨地一個人做唔到咁多統計，呢個統計咧係人哋做出嚟㗎，但係我俾我哋分享，俾我哋解讀，多謝呢啲，即係我哋俾少錢買本馬寶都係應該。好嘛，人哋做好多統計，因為人哋嘅電腦 database 大好多啊嘛。我一個人嘅 PC 仔，就算你幾精密啊，一個人都唔夠時間精力做咁多嘢啦。係啊，埋個 database 要好耐開始咗，每日加啲，每日加啲嘅。而家我由今日開始做個 database，3年後都未必完全成熟啦，係嘛？你咁講係嘛？好啦，第二個統計，我明年會做得更好嘅，即係我已經，因為嗱，再先講句說話啦，令喺我呢段日子咧，係好多賽馬嘅嘢我都停咗啊，半停啦，
勉強交到稿啊咁。但係好多統計我都停咗，真係冇時間，冇咗嗰個即係 PC 啦。第點我好多手抄嘅統計嘅，一半一半嘅嚇，手抄統計同埋 PC 我冇咗之後咧，我停頓咗，咁我就我攞翻個 PC 之後咧。我就追用唔到啊，但係我都開始攞翻手寫資料之後咧，我就補充翻我啲資料上去，做咗幾日嘅，即係做咗成個禮拜，追咗半季嘅資料，有啲追到，有啲追唔到，有啲半放棄啦。半放棄嘅人，我再解釋俾你聽。有啲我已經係心諗住放棄嘅，不過冇理由停啦，做多年得一年啦。咁今年既然咁停，又停咗佢啦。就包括咧，我通過咗澳洲馬、紐西蘭馬同埋英外馬嘅喺香港嘅平均追勝距離㗎。咁如果我統計上我取咗接近30年、30年個結論咧，永遠係一級一級上嘅，最短永遠係澳洲、紐西蘭中間，英外馬最長。咁啊，近呢幾年嘅統計就好穩定啊。澳洲馬平均追升距離1350米，加減啲咁多啦，可能1320、1330，總之1350左右到啦。就紐西蘭馬就係1450，英外馬就係1550，100米加上去。呢個 pattern 咧好清楚，過去嗰十幾年咧，佢哋每個類別咧相差100米嘅。比較有趣嘅地方就係其實澳洲馬係長力增加咗嘅，從以前嘅唔夠1300米啦，慢慢追翻上嚟㗎，過咗1300、1200、1320、1330，咁一路上嘅1350嘅，咁呢個係佢哋一個喜訊啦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再講一次啊嘛，俾一啲真係好中意賽馬嘅人分享啊。因為咧係個丁挑嘅效應啊，丁挑嘅時代，當然而家嘅丁挑嘅仔啊，而嗰啲仔已經死晒。跟住嘅仔咧都開始我哋叫做淡出嘅，係另一代嘅。咁即係冇個特別就獨當一面嘅父系嘅。但丁挑係上一隻係好影響澳洲賽馬同血統嘅。佢一隻馬咧個所收生嘅第二代、第三代咧個長力係比上一代多咗好多。因為我哋叫七八十年代咧，6、7、80年代咧，澳洲係叫星帝國啊 （Star Kingdom） 嘅年代嚟㗎。Star Kingdom 咧係跑短途，所以全部係短途。所以加入咗丁挑一隻一里馬咧，多或者可以跑長啲長少少。丁挑梗係唔係大長途啦，即係起碼可以跑到平均嘅仔女都可以跑到1里啊，長少少，唔係真正短途馬。所以滲入咗個血統咧，提升咗澳洲馬長力㗎啦。本世紀嘅澳洲馬長力相對上世紀末咧已經係提升咗好多嘅，唔係淨喺香港，而喺澳洲已經係咁。不過再講一句說話，佢哋都係大量近呢十幾年咧，澳洲真係太有錢啦，馬圈喺每年喺歐洲、英國、法國、愛爾蘭、德國狂掃1、2、3級馬、表列賽馬、年輕鐵騎嘅馬都掃，每年都掃100-200隻嘅。不過佢淨係掃公馬佢好奇怪，佢又唔掃雌馬翻去配種啊，佢淨係掃咧係紅馬同埋閹馬。咁你掃紅馬咧就可以理解話，喂，如果得嘅話咧，我哋將來喺澳洲加入配種。對唔住，佢暫時佢入唔到澳洲配種嗰度，因為澳洲認為咧，佢哋嘅馬圈認為咧，生長途馬需要好長時間成才啊。同埋價值係低過短途馬，但係短途馬早熟，快收割啦，咁快交到成績出嚟，所以佢哋好重視短途馬身價。中長途馬嘅身價咧，佢哋冇咁重視嘅，所以佢雖然有少量嘅係紅馬喺澳洲跑完之後，或者會配種，但係入唔到個主流嘅。咁最好笑就係佢都知道自己澳洲嘅中長途嘅賽事水準太低。所以不斷咧，佢買入嚟嗰啲百幾200隻嘅每年啦，嗰啲歐洲馬咧，係80%係閹馬嚟，閹馬都要，好似香港，但係香港就冇配種啊，梗係要閹馬，要紅馬嚟做乜啫？啱唔啱？所以佢鬧咗香港人好傻嘅，買紅馬翻嚟傻嘅，做好似我最嗰陣時話嗰人有人氹啊，哇！你又話當年喺80年代啊，有一隻第4、5班嘅馬贏咗，你隻馬可以拉去配種。廢話，但係香港人受落㗎。你講呢啲咁嘅甜言蜜語咧，香港嘅馬主好受落㗎嘛。我哋講啲嘢咧，都馬主唔中意聽嘅，因為我哋講真話啊嘛。嗰啲甜言蜜語氹你嗰啲，即係 marketing sell 你啊嘛。今日佢哋好聽，我哋講真話就唔 sell 你，咁所以就冇人中意聽。
個一個啦，十個一個中意聽，十個有九個都係中意聽便宜，咪要氹你買噶嘛。嗱，澳洲嘅賽馬中一厘及以上嘅水準係好低，再講一次係好低。我唔同你講1200米、1400米啊，一厘咧已經好低，超過你越長越低嘅，呢個係定律嚟嘅，唔好再拗啦。即係如果再拗低幾多，俾一個統計你啊，跑嬲尾嗰日嘅夜馬度，唔好，當然我哋唔可以用一場嘅賽事嚟定天下，但係即極光之子啊，啊，贏馬啦，係就受讓幾磅嘅，即係幾磅唔係咁重要咧，就贏咗嘅，就贏呢個展鴻志啊，展鴻志跑嚟4，贏3、4個馬位，冇得跑。係但係如果一睇個績咧，你就明白噶啦，呢隻極光之子咧喺愛爾蘭啊，唔好計2歲嘅績係我哋唔講嘅，而家明白噶啦嘛，2歲嘅績唔重要，我哋講緊3歲嘅績。啲人馬睇愛爾蘭表列賽最叻，跑過一次第四，一次第四。呢隻嘅展鴻志係澳洲2級頭馬，啊，係哇！你要上爭2級半啊，2級頭馬啊嘛，3級頭馬，表列賽頭馬，表列賽第4咪2級半咯，2級半。我話你聽就係相差咁遠嘅，你哋唔信㗎嘛？因為我都話係喺香港好多港人係以賣澳洲馬揾食，遮瞞晒好多真正嘅資料，不斷 sell 你，不斷磅巴你。澳洲馬無敵，澳洲馬短途馬最好，天下無敵。我再講一次，再講一次，英國嘅1級馬同埋澳洲1級馬水準好接近，高啲咁多嘅啫。因為英國啊嘅短途馬嘅馬口咧就係1-2成嘅啫，誒少好多，好少嘅。澳洲就每年有2萬隻1200米馬出生個數目，但係都打成平手啊！咁你再講一次啊嘛，澳洲嘅人係唔中意為國爭光嘅，我哋冇為國爭光嘅意念嘅，我哋唔係好似日本馬啦。日本派馬為國爭光出去啊！我哋唔係嘅，我哋睇錢份上嘅，最緊要錢你唔夠獎金咧，我哋就唔去跑噶啦。咁佢哋咁講噶嘛？如果唔係點解釋到啫？係嘛？獎金太低嗱，我哋本土咁高獎金，我點解出去揾啫？咁啊，即係你信唔信咧？梗唔信啦，啱啊！但係佢又咁叻喎，佢淨係派啲超級馬王、超級馬去跑啫喎，普通嘅1級馬佢都唔派喎。喂，係嘛？好嘅1級頭馬。佢都唔派佢喎，咁你又上嗰啲馬點解唔派佢啫？點解就你既然唔派佢，點解要超級馬後啊？嗰啲去跑咧？因為你想話俾人聽話，我哋係無敵嘅，咁你係無敵嘅。我哋唔可以等於而家我哋有隻嘉應高升，哇！我哋香港短途馬全世界最好啊，你冇得跑，我哋高啲嚇，但係冇得跑我哋你唔可以用一隻馬一隔5年、10年出嘅。馬唔係冇講馬王之後，超級馬王、超級馬後，佢贏咧，去到英國贏1級賽後，我哋無敵，受咗香港好多馬主中咗招啦，甜言蜜語啊，做澳洲賣馬嘅港人啊，甜言蜜語啊，氹到你唔識賽馬嘅人咧，全部受落噶。真正中意賽馬人咧，就中意英愛馬。我最後講一點好嘛？最後講一點。我成日講嘅說話真係應驗啦，終於我哋唔係亂咁噏噶嘛，即刻有例子俾你睇。我哋話澳洲嘅短途直路賽事咧，啲冠軍騎師咧，經常喺直路度攞個4位，贏得個馬跑第4，你吹佢唔漲，真係噶，唔好再講啦吓，贏得個馬配冠軍騎師大滿，佢就攞個4位跑個第4俾你，吹你吹成吹漲嘅。好啦。英國嘅長直路或者全直路賽事咧，我都再講啦，係冇得匿嘅。前2日啊，英國嘅騎師黎應陽啊，喺最後2步啊，略為停手啊，大熱門倒做就罰28日啊，係啊，好犀利。證明咗一樣點解啦？當然喂，究竟佢係認為判斷錯誤，抑或佢真係最後2步隨手？我哋唔好拗呢個問題先。即係話好容易出事嘅長直路啊，好容易出事啊，後邊拉唔到啊，班晒隻一路騎，
咁呢度騎到我冇理由最後企喺度唔喐噶嘛，啱唔啱啊？咁就割殺你，我唔你係有意無意停手啊？總之我追到你就追到你，再講一次咪即係話啦，直路上咁長咧，無遮無線，神仙難辨啊！你變都死啊！你一垂手28日，係啊，好大，啱啊！就勁啊！啱咪先啊？澳洲你再睇翻啲澳洲一級、一二級賽事啊，你睇住冠軍騎師啲攞位，你明白我所講乜嘢噶啦？你吹佢唔漲噶，啱啊！我就翻嚟嚟，我就係冇嗰個位。我如果俾我跑多100米咧，我應該跑多50米，我可能跑位置；跑多100米，我應該贏。不過我就係唔到，我就攞我被困唔好彩，因為個騎師專登攞個死位咧咁。有目共睹啊！你大家喺睇海外賽事學埋呢啲賽馬常識啊！希望大家唔好淨係賭啊，好嘛？呢個好重要。你睇出嗰幾個一流高手喺澳洲賽事嘅走位，同喺香港嘅走位有咩唔同咧？你睇清一啲啊！我話即係你睇出嗰啲喺佢哋喺本土嘅賽事嘅走位，同埋香港同一個人喎，都係咁上下馬就14匹馬，佢哋嘅走位完全唔同嘅啊！但係我叫吹佢唔漲，啱嘛？啱嘛？就因為短直路，但係長直路係無遮無線，神仙難辨。係啊，你冇得理。各位想繼續聽我哋啲海外賽事嘅職場嘅分析咧，咁我都歡迎可以成為我哋嘅收費會員啦。咁啊每個月150蚊嘅啫。除咗海外賽事之外咧，係可以聽埋張生喺本地賽事嘅職場喺呢個沙圈嘅提供嘅嚇。咁咧每日一日裏邊通常都有日馬就可能有8-9場啦，係嘛？最少咁夜馬8場啦，係大約都係即係得2場冇嘅啫，或者基本上大致上都應該有講噶啦。咁如果大家想聽下張生喺本地嘅賽事嘅沙圈即場提供，同埋歐洲啊，主要集中喺歐洲賽事嘅海外賽事咧，咁可以成為我哋嘅收費會員嘅。成為收費會員嘅方法，可以睇 YouTube 文字版裏邊有 link 個 keyword 咧，就我知道成為收費會員辦法噶啦。咁你都歡迎繼續可以分享我哋啲免費頻道同俾個鼓勵嘅 like 俾我哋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。